識咗30幾年啦，拍好多電視劇啦，電影又有拍過啦。我哋第一次合唱啊！我哋又創下咗我哋嘅第一次啊！係真係第一次合唱。係啊。係啊。唔知會唔會第一次最後一次？不過喺我印象之中，你唔係第一次唱歌，咁但係真係我哋兩個第一次合唱。係啊。即係熒幕上咩都試過，但係就唱歌未試過。同埋未試過拍 MV 我哋。係啊。呢個真係。你覺得我唱？呢個好真嘅嘗試。你覺得我唱先點啊？梗係好啦。我都未講完條問題，佢就已經答好啦。你睇下真係唔得啊！你問我你唱得好唔好啊？我唱得好唔好啊？下一條。你自己講。OK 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咁短時間裡面可以創造出一個傳奇。其實我哋最要多謝嘅係 Gareth 咯，我哋嘅監製咯，係啊，因為錄音嗰日，如果唔係佢，我諗我哋應該都會出事嘅。係啱。好啦，我哋唔好講啦，我哋不如去片啦，好嘛？係啦，係喎，要睇片喎，我哋係啊，